好啦，嗱，錄緊㗎啦嚇，好，跟住咧，我哋會講下一條就係23版嘅2019年嗰年咧，係一條奪命題目嚟㗎。如果考當年嘅同學，因為佢係出咗一嚿好奇怪嘅石嗱。你話會唔會再發生咧？好難講嘅。咁所以 All in Dynamic Earth 咧就係有一個危機嘅，就係如果佢出咗一條奪命題目嘅話，你冇 One Climate 咧，咁你就要攬炒㗎啦，同其他同學一齊。咁呢一條咧都係啊，既然佢出過啦，咁我哋都需要去 go through 一下啦。係2019年嘅題目。好啦，咁呢條題目你一睇張相已經嚇親㗎啦！呢兩嚿係乜嘢石嚟嘅咧？到底？OK，Rock P 同埋 Rock Q， 佢唔係好一般我哋見到嘅石。咁咧，我哋一睇嗰個 map 咧，就個相好似唔係好認到，但係個位置應該會俾到少少 hint 你嘅。呢個 Rock P 咧就係位於西貢嘅，而 Rock Q 咧呢個係應該係蒲台島咁樣呢個位置啦。咁 P 到底係乜嘢石咧？當年嘅考生咧，好多人係寫咗 sedimentary rock。咁其實我都理解，因為佢有 layers， 係咪啊？一層層咁，即係有啲人覺得佢係一層層。咁但係其實佢個答案係 wildlight。其實佢係一嚿 wildlight。wildlight 我哋有學過 wildlight 咩 ？OK， 好啦，咁請你寫低佢。喺香港咧，其實嘅 volcanic rock 咧係有兩種嘅，一種係 tuff， 佢係由 volcanic ash 整出嚟嘅。咁我 wildlight 咧係由 lava 整出嚟嘅，係由一啲流動緊嘅 lava 凝固嘅時候，你見到嘅呢一啲一層層嗰啲紋理咧，其實係一啲 flow band。喺你嘅 notes 其實有提過 wildlight， 亦都有提過 flow band， 但係冇相俾你睇過嘅。咁所以咧就 GG 啦，因為佢其實嗰啲流動嘅一條條痕咧係一啲 lava 嘅流動緊嘅形態嚟嘅。咁所以咧答案咧係 wildlight。咁我話咦唔係喎，老師，答案連 tuff 都俾分喎，volcanic rock 都俾分喎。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如果當時個 marker 真係淨係俾 wildlight， 你應該殺死咗95% 嘅學生。咁所以咧，佢最後係俾埋 tuff， 因為始終佢哋兩個都係 volcanic rock， 佢哋亦都有啲相似，咁所以都俾埋 tuff 嘅。咁所以咧，你下次咧，如果你睇嗰個石頭，你真係認唔到咧，你睇下個位置，個位置應該會俾到 hint， 因為大家都知道西貢係 volcanic rock 㗎啦，大家都知道 sedimentary rock 喺邊㗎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係你睇下個位置咧，你就一定唔會答 sedimentary rock。OK， 好啦，咁跟住咧到 part 2咧，我見到你哋就冇乜大問題喎。咁咧就係要 compare and the formation and characteristic， 又係呢一種問題啦，就係要比較佢嘅特徵同埋佢嘅 formation。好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當佢係 wildlight 咁樣去做 comparison 咧，應該有啲難度。如果你當佢係 tuff 咧，就易啲，因為頭先我哋咪寫咗個表，大家都知道 tuff 嘅 formation 啦，係咪？咁有啲咩可以寫咧？就係我諗時間都有限啦，咁我唔寫一次啦。我哋大家睇翻呢個 table 啊，頭先一齊 draft 嗰個 table。好啦，我哋睇翻咧，你覺得可唔可以佢咪 compare 啊？係啊。大家咧可唔可以 compare 係 crystalline 咧？兩個都係 crystalline， 得唔得啊？wildlight 係 crystalline 㗎，你覺得？係。點解你覺得係？因為佢都係有一個眼球。係，佢係 lava 整出嚟嘅嘛，咁梗係有 crystallization 啦。咁所以第一個 comparison 咧，就係你可以話佢哋兩個都係，咦佢係咪 contrast？佢唔係 contrast 個問題 ，compare 係啦 ，compare 可以寫，記住呢個寫低佢 compare， 尤其是 essay 啊你記住要寫晒兩邊，就係 similarities and differences， 有咩一樣，有咩唔同。嗱如果係 SQ 咧就冇咁要求高嘅，即係可能你淨係寫 differences 你都攞到滿分，但係如果係 essay 咧，
你冇寫 similarities 咧，你諗下幾難攞到個6分啦，係咪要寫好多嘢㗎嘛？咁所以記住有咩一樣有咩唔同嗱。第一個 comparison 係 crystalline 應該中㗎啦，你咪話俾我聽兩個都 crystallization 咯，係咪？好啦 ，grain size， 我想問喺個圖裏邊係啦，你會唔會 compare 佢哋嘅 grain size？Vicky， 張相明唔明顯睇到個 grain size？ 好明顯啦，邊一嚿石係 coarse grained？ 嚇，係 rock Q，rock Q 係咩石講未講 ？granite 嚟嘅，但佢同我哋平時嗰啲 granite 有啲唔同啊，點解個顏色咁奇怪嘅咁黑嘅佢係咪？嗱唔緊要嘅，因為 granite 其實有3隻色，有白色、粉紅色同黑色，佢嘅 proportion 咧唔係嚿嚿都一樣嘅。有啲就粉紅色多啲，有啲就白色多啲，呢嚿就黑色多啲，所以佢就好似怪怪的咁樣，少少怪怪的，但係其實佢係 granite， 放心啦，佢都係考你嗰4嚿石嘅應該，係咪？佢最後都俾你啦個 top， 如果你寫個 top 係咪？佢最後都會俾你。咁所以咧granite 啦，佢就係 coarse grained。咁點解佢 coarse grained 啊？咁我哋睇翻個表啦，因為cool underground 係咪啊 ？magma cools underground。咁呢個點解會係 fine grain 啊？因為 lava 同埋 ash 啦，佢兩個都俾㗎。Lava and ash cools on ground 咁樣就有分啦。好，睇下個 marking 先。係啦，well jointed 冇分喎呢一度，因為佢可能覺得張相冇 well 睇唔到，係啦。不過老實講，我覺得佢呢條出得好差。第一，佢唔應該出 ground 嚟俾啲學生；第二就係7分嘅題目，竟然個 marking 係咁樣。即係我覺得而家近年嘅題目係唔會咁樣㗎，即係近年嘅題目咧應該會多啲唔同嘅 item 去 compare。如果你有留意咧，佢嘅 characteristic 咧淨係得 fine grain 啦、coarse grain 啦，同埋一個係 interlocking crystal， 一個係flow line。佢嘅 comparison 實在太少。其實 form from magma 唔係 characteristic， 佢而家唔會將佢擺喺 characteristic。form from magma 應該係 formation 嗰度嚟嘅，就唔應該擺喺 characteristic 嘅。OK， 如果新少少嘅marking scheme 咧，就應該要 compare 點解佢個 crystal size 係咁啦，點解個 flow line 同埋一個係 interlocking crystal， 一個 flow line 多啲啦，仲有冇嘢 compare 咧？係差唔多啦。如果你要寫多個嘅話，就寫 well jointed 咯。係啦，雖然張相冇，但係記住啊，其實就算張相冇咧，其實都可以寫㗎，有時。你睇多啲 marking scheme 就會知，明明張相睇唔到科數，但係科數又俾分啦，頭先嗰條係咪啊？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係你要記住最明顯就係頭嗰幾個，即係 crystalline 啦、coarse grain、well jointed 嗰啲咧多數都有分嘅，後面嗰啲就未必有啦，咩 acidity 啊、light in colour 嗰啲反而就比較少有，睇唔到都寫多啲，記住寫多啲。寫越多就越大，啱嘅機會就越大。你寫得越少咧，就越難攞滿分啊！記住寫多啲 characteristic。好啦，跟住咧就 explain the formation of R 啦，因為呢個我上堂有教過啦。咁我諗佛手岩咧，當年嘅同學全部都答咗 thermal expansion and contraction 冷縮熱脹，咁係錯嘅，因為香港。因為應該係話，其實呢個我係覺得佢出得好差，因為佢唔可以期望學生睇呢張相分辨到佢係 sheeting 定係 thermal expansion and contraction。其實呢個咧係pressure release 嘅 sheeting 嚟嘅，但係出咗一個好唔尋常嘅 example。不過你記唔記得筆記有呢個啊？記唔記得？所以你哋應該冇問題，係咪啊？你哋應該知道佢係 sheeting 啦。咁但係正常出 sheeting 咧，唔應該出張咁嘅相，佢似 block disintegration 多過 sheeting 嘅。老實講 ，OK。咁所以我係覺得好唔掂啊！呢個唔應該咁樣出。咁 B2 都冇問題啦，因為佢 Rockford。咁點解係 Rockford？你哋都答到啦，冇問題啦。咁所以我想咧繼續講埋 C12。嗱 C12咧我係想咧將你認清個 concept， 因為大家對 crystallization 同個 rock type 嘅 understanding 咧，我覺得我自己教得唔係好清晰，所以咧我都有少少責任嘅。咁所以我就想同你咧多花啲時間去 clarify 清楚呢一嚿石係菠蘿包石。喺個 notes 裏邊咧都好明顯佢係 salt crystallization， 因為有好多鹽粒喺啲 cracks 嗰度 expand and enlarge the cracks 形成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冇人認唔到啦，佢係 salt crystallization 啊！睇下個答案先，係啦，
咁呢個我諗我哋冇問題嘅，但係咧後邊咧就出現咗一啲問題，你發覺你好低分，我幫你改咗啦，好低分嘅。咁點解咧？到底 salt crystallization 同 rock structure 同埋水有咩關係？嗱，水嘅關係係冇問題，個問題係出咗喺 rock structure， 係啦。好，咁我哋咧就要打翻開個 notes， 你個筆記，你自己個筆記嘅講菠蘿包石嗰版，第29版。就係呢個啦。好嗱，呢個菠蘿包石 salt crystallization 同水嘅關係咧，你哋冇問題嘅，就係因為佢係海水啊嘛 ，sea water。咁你就只需要講翻sea water seeps into the cracks of the rock and then 嗰個 water evaporate crystal 就 exert pressure， 咁你就攞到滿分啦嗰個 water。咁但係個 rock structure 嗰度咧點搞咧？嗱。本來咧，我哋係咁樣教嘅。嗱，睇翻我哋本來係點教啊嚇，就係話菠蘿包石咧，佢喺個 tidal range 有潮漲潮退，令到佢不斷又濕又乾呢一個過程。OK， 原來呢個又濕又乾嘅過程咧，我哋加啲嘢落你個 notes 嗰度，而家係啦，加落你個 notes 嗰度。原來咧，石頭咧。佢濕咗之後咧，佢吸咗啲水，特別係如果舊石有 feldspar， 佢會好吸水嘅。OK， 吸咗啲水咧，舊石會發脹。當佢乾咗，佢會收翻縮嘅，因為dries and contracts 啊嘛，係啦。咁咧原來呢個過程會脹縮呢一個過程，會令到舊石出現咗一啲 cracks， 寫低佢啦。我再寫多啲先，呢度等我寫好啲先。好，係啦，咁咧我用翻頭先嗰個解釋啦。Wetting 就 rock expand， 跟住 drying 就 rock contracts and cracks。係啦，呢度有冇問題？呢度有冇問題？即係水潮漲嘅時候佢漲，跟住潮退佢乾啊，曬乾咗就收縮，漲縮就形成咗啲 cracks， 然後呢啲 cracks 裏邊就會有海水。嗱，呢度啱嘅。Growth of salt crystal in the cracks and growing of the crystal will break off the rock into pieces。咁我要想你改嘅就係呢個字，唔係因為 well jointed， 查咗佢。呢啲係 cracks 唔係 joints。對唔住啊嚇，因為當時個筆記咁樣寫。咁我哋要改翻佢 on rocks with cracks。當一嚿好多裂痕嘅石頭嘅時候，佢就有鹽粒喺裏邊啦。好啦，我諗跟住落嚟，你個腦應該浮現一個問題，咁點解唔可以係 joints？其實 granite well jointed， 啲鹽粒都可以壓大個 joints 㗎，係咪先？好啦，
咁個原因咧就係呢度，你發覺 marking scheme 咧係佢不斷強調係 cracks 唔係 joints 㗎，係咪啊？唔係用 joints 㗎。咁點解咧？因為當你咧睇咧 granite 嗰個 joints 咧係點嘅咧？嗱，呢個就係啦。granite 嘅 joints 係比較粗㗎，好大條嗰啲 joints，就係呢一啲咁遠嘅距離嘅 joints。而由於呢啲 joints 係比較闊一啲，夠鹽粒係唔可以壓大個 joints 㗎，其實。因為個 joints 太粗啊，但係頭先嗰嚿菠蘿包石好細嘅啫嘛，你哋好似冇去過睇菠蘿包石。菠蘿包石咧，大約係咧咁樣嘅 size 一個菠蘿包石，而你見到上面一啲咁密集嗰啲裂痕咧，即係而家將即係我哋個 notes 啦，咁幼細嘅裂痕咧，其實好明顯佢就唔係 joints 嚟嘅。驚唔驚？因為 joints 唔係咁嘅樣形態嘅 ，joints 係頭先嗰張相嗰個咁樣咧，嗰種切法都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好話因為呢嚿石裏邊嘅 joints 令到啲鹽攝咗入去，係佢因為冷縮，係咪唔係冷縮就係因為 wetting and drying 令到佢有 cracks， 然後啲鹽就攝咗入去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明白呢個 process 咧，咁我哋嗰個答案咧，我就唔使再解啦。OK， 你就係要講翻整個 process。咁呢個同 rock structure 有關，因為就係個 rock 形成咗一啲嘅 cracks 啦，個 cracks 就係個 structure， 然後啲鹽就攝咗入去。OK， 有冇問題？好，嗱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係啦，就要咧講翻咧Elizabeth 應該你答錯嘅係呢個係咪啊？嗰個 trend 你答咗 comparison， 佢答咗咧 water 同 rock 邊個重要啲？係啦，咁我哋應該唔係淨係得佢一個咁答。咁呢個係一個嚴重嘅錯誤嚟㗎嚇，好嚴重啊！呢個錯誤。我個錄影係咪仲喺度？好啦，嗱，特別係答錯咗嘅同學要留意啦。嗱 importance 啊嘛，討論 importance of rock structure and water 嘅重要性啊嘛，係咪？邊個重要啲咯？嗱係啦，有啲同學就覺得我要討論邊個重要啲，係咪啊 ？OK， 但係其實佢唔係想問你邊個重要啲，佢問你呢兩嚿嘢有乜嘢咁重要。Discuss the importance of rock structure and water 係啦。咁如果佢要你比較佢哋兩個咧，應該要多個字嘅，係咪啊？應該要多個咩字啊 ？Relative importance 係啦，相對即係 relative 嘅 importance。咁先要你比較兩嚿嘢嘅，否則咧佢其實係比較緊，係啦，係講緊兩嚿嘢都好重要。點解？咁有冇 other factor 啊？老師呢度會唔會有 other factor 啊？佢冇提供資料俾你，所以就寫唔到啦。other factor，OK， 好啦，跟住咧，我哋會好快咁樣講埋最後嗰條 essay 啦。等我諗下先，嗱，個 marking 咧比較，我睇下可以點樣快啲先講得。呢個係2015年啊嚇。咁點解揀呢條比較舊嘅題目咧？因為比較少做呢類型嘅題目，咁所以就揀咗呢條。OK， 好啦，我諗我哋都要攞一張紙出嚟咧，寫低個答案佢，因為咧個 marking scheme 實在太精簡啦。其實你睇完都唔知佢想你寫乜嘢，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如果你開本簿啊最好啦，即係你可以將所有答案就寫晒落去啦，或者你有張 single line paper， 我好似冇。係啊，大家有冇紙？有冇一啲白紙可以寫個答案？好，嗱咁咧，你寫之前咧要寫清楚啦，最好夾翻落去你個 past paper 嗰度啦。2015年嘅第2條 Q5，
寫清楚係邊條題目啦。如果唔係你寫完之後都唔記得咗。好啦，第一條問題咧，大家係嗱呢一條咧，第一條答得係唔好嘅，大家答得唔好。Reasons for intensive weathering in granitic area in Hong Kong 6分。好啦，重點就係 intensive weathering 同埋 granitic area。OK？好啦，喺呢個時候咧，你可以睇翻我哋頭先寫嗰個筆記啦，講 weathering 啦。其實頭先我哋一齊寫咗一次啦。咁就係咧，其實香港咧可以揀嘅 weathering 都唔係好多啫，係咪啊？見到啊，第三版。佢個問題問你點解香港喺 granite 有 granite 嘅地方就會有咁多 weathering？OK， 係咪啊 ？Intensive weathering。睇下先，係咪全部寫晒咧？唔係嘅 ，pressure release 有biological ring chilling soft crystallization 係啦。嗱，其實咧，因為 essay 嘅關係啦，其實你應該寫晒嘅，即係chemical weathering 啦 ，soft crystallization、pressure release 同埋 thermal expansion and contraction 應該要寫晒嘅。咁點解我寫晒落去都咁低分咧？係咪啊？問題就喺呢一度啦。個原因係因為你漏咗啲主角。呢條問題嘅主角咧係問你點解係 granite 就會咁 intensive。咁如果喺你解釋嘅過程度，你冇 highlight 到個 granite 嘅特徵同呢個 weathering 有咩關係，你就會低分。第二係香港。香港如果你淨係答 granite 嘅特徵咧，咁全世界有 granite 嘅地方都 intensive weathering 啦。但係可以話俾你聽咧，喺北極喺好凍嘅地方咧，其實 granite 係冇乜 weathering 嘅喎，係咪啊？咁所以你唔應該淨係答 granite 嘅特徵，仲要講埋香港嘅特徵。到底香港有咩特徵 ，granite 有咩特徵，加埋一齊造成嗰幾種 weathering， 先至係攞到高分。OK， 咁咧我見到譬如 Karina 嗰啲佢係 get 到嘅，但係咧你答得好亂，因為你嘗試咧抽個 climate 出嚟，然後用個 climate 答晒4種，咁其實睇嗰個人會好亂，因為 weathering 係一個 process。嗱，而家我嘗試話俾你聽，我會 prefer 你點樣答啦個 structure， 好唔好啊？咁都唔係好長嘅啫。好啦，咁第一嗱，你由最重要嗰個開始揀。你話俾我聽啦，嗰4種 weathering， mechanical 有3種 ，chemical 有1種，你應該由最重要嗰個開始寫，因為所謂嘅 intensive weathering 其實都解釋咗係一個強烈嘅 weathering， 咁梗係最多嗰個寫先啦，最重要啦，攞分亦都最多。咁你嗰4個 weathering 裏邊邊一個應該係最重要 ？chemical weathering 冇錯。咁所以咧，第一個你就一定係寫香港有 intensive chemical weathering。跟住咧，你最好即係我穩陣啲啦，就 results in spheroidal weathering 呢個係個結果嚟㗎嚇。咁我通常寫埋個 form 啦，因為我覺得都穩陣啲啊嘛，係咪？好啦，咁咧我唔係想抄一次俾你聽乜嘢係 chemical weathering， 而係我想話俾你聽喺你個討論度，你一定要 highlight 嘅嘢係乜嘢？第一，點解係 granite？ 點解係香港？因為香港有 hot and wet climate。你要加埋 climatic data， 你連香港落雨又落幾多 ，annual mean temperature 係幾多你都唔寫，呢條係 essay 嚟㗎嘛，而且呢個係最重要嗰個 weathering 啊嘛。好，第二個原因就係 granite 嘅特點，點解 granite 會 facilitate chemical weathering？ 我頭先喺個表度咪同你講咗嗰兩個好重要嘅嘢咯，因為 granite 係 well jointed。咁你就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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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解釋啦，即係你個重點就係解釋 granite well jointed 咁又點咧？同埋 composed of feldspar and mica。
詳細解釋。反而個 process 咧其實好短嘅啫。嗱，我想提一提你咧，你唔好走去解埋咧 formation of， 即係你唔好解埋咧erosion and form tores。呢個係 IR 嘅，你諗下點解？因為你一擺 chemical weathering， 你梗係成壇嘢背晒落去㗎啦，係咪先？哎呀 form 嗰個 regolith and then form up to 60 meter， 跟住就 erosion remove the loosened soil and then core stone exposed on the ground。呢啲唔係個題目問緊你嘅嘢，你諗下。通常啲考生咧就係將整個過程背晒落去，但係唔係講緊點解係 granite， 點解係香港。而呢一部分咧，即係話嗰個 formation of badland 嗰度咧，其實你解一半已經停㗎啦，可以。即係你只需要話，哎呀好多水啦，又熱啦 ，speed up 個 chemical weathering 啦，跟住 weathering 就 occurs along the joints， 跟住啲 bedrock 就 turns to loosened material 就可以停㗎啦。你唔使繼續講埋後邊有 core stone 有 torus 嗰啲係 IR，OK？好啦，咁跟住咧就除咗呢個 weathering 排次序啦，仲有乜嘢喺香港係好常見嘅 granite 嘅地方有嘅 weathering 咧？如果排次序第二，我會揀 pressure release sheeting， 因為全香港嘅 granite 咧佢都一定係 well jointed， 咁即係一定有 pressure release 啦，係咪啊？咁呢個咧同天氣無關，唔係喎，同天氣都可以有關㗎。其實，好啦，我哋先講咗點解 granite 嘅地方就會有 pressure release 啊？係喎，點解啊？點解 granite 有咩特徵？有咩原因令到 granite 嘅地方就 pressure release 啊？你覺得咧？點解係 granite 先會 pressure release 啊 ？Tuff 唔會 pressure release 㗎？因為咩啊？冇錯，你要講佢係地底形成，佢係 batholith 嚟嘅 ，form deep underground， 所以佢就要當佢咧係啦，我哋寫低啦 ，very good 啊嚇 ，was formed deep underground。咁所以點解係 granite 先有佢，其他冇㗎，其他石冇㗎，係 granite 先有嘅咋？仲有喎 ，granite 本來喺地底㗎嘛，佢點先可以露出嚟啊？佢點先可以露出嚟啊？佢要上面啲石要點㗎？嚇？咩啊 ？unloading 係 good，unloading 呢個字好好啦。其實 unloading 比較深嘅，你最好再展述下啲實質 unloading 意思即係。Good， 呢個同天氣有關嘅喎，同香港嘅天氣有關。係咪香港嘅天氣又熱又濕，所以上面嗰啲嘢就好快會 eroded 啊？係咪啊？咁所以咧，你都可以間接咁樣俾咗我，即係間接啦。不過呢個比較間接嘅，就係咧加埋 active 嘅chemical weathering in Hong Kong 啦，係咪？咁如果 Elizabeth 你寫 unloading 係冇問題，不過你一定要解釋乜嘢係 unloading 喎，唔好淨係寫 unloading 呢個字喎。咁所以就會 remove 咗個 overlying layers， 咁佢就 pressure release 啦，係咪？咁所以咧呢個都係香港可能特別勁嘅喎，特別多嘅喎 sheeting。好啦，跟住下一個咧，同香港好獨有嘅有關就係 ring chilling 咧都可以寫嘅。好啦，咁你而家話俾我聽咯 ，ring chilling 同香港有咩特色有關啊？同香港有冇特別關係？係咪因為香港嘅特色咧 ？Mona 咩季節？係啦。嗱，呢度你要 high 咧，係因為香港嘅夏天又熱又濕。好啦，但係大家冇人寫同 granite 有咩關係喎？點解 ring chilling 係特別喺 granite 會發生得比較多？有冇人諗到？同 granite 嘅特徵有咩關係 ？ring chilling 即係熱脹冷縮，跟住啪咁樣爛咗。同 granite 有咩關係？有冇人諗到 ？well jointed 冇錯，因為 granite 本身 well jointed， 本身佢有條罅，
咁所以咧佢脹脹縮縮咁樣連住條 joint 咁咪裂開咯。同埋 granite coarse grain 啊嘛，coarse grain 佢都會容易有 granular disintegration 一粒粒咁樣甩出嚟，因為佢 coarse grain。OK， 咁所以咧呢度咧你係需要咧提翻咧granite is well jointed and coarse grain， 所以佢就特別容易喺即係大家成香港都 hot and wet in summer， 但係 granite 爛開嘅機會比較大，係咪啊？同唔同意啊 ？OK， 好啦，第四好多人寫嘅 soft crystallization 可以嘅，不過你哋寫得好差呢一部分。soft crystallization 同香港嘅環境有咩關係？點解係香港特別多？有冇人諗到 ？soft crystallization 一定要有啲乜嘢？除咗有嚿石之外，一定要有海。咁香港嘅 coastline 係咪特別長？係咪度地方都有 coastline 㗎？唔係嘅，其實我哋香港多咋，好多國家嘅人佢可能成世都冇見過海㗎，啲窮嗰啲地方。因為你諗下呢個地球有幾多地方係 inland， 係咪啊？所以香港嘅 long coastline 係一個獨特性嚟嘅。OK， 咁所以咧，其實咧點解香港特別多 soft crystallization 咧？因為我哋有個 long coastline in Hong Kong， 再加上 granite 係 coarse grain， 因為 coarse grain 咧特別容易攝啲水入去。唔好講 well jointed 啦，因為頭先我更正咗點解唔可以嘅講 well jointed。OK。咁呢個唔關你事，因為個筆記係咁寫。我寫咗咩啊？因為啲 granite 係 coarse grain， 所以會容易啲攝啲水入去。不過老實講啊，其實 soft crystallization 唔一定係 granite 嘅，唔一定係 granite 嘅 ，sandstone 都好多，因為 sandstone 都係 coarse grain， 都係粗粒，所以佢都容易攝啲水入去。好啦，咁甚至乎咧 biological weathering 都得。即係嗰啲樹木啊、啲樹根啊，整爛啲石嗰個 biological weathering。咁我諗你容易諗到啦。點解香港嘅 biological weathering 會多啊？因為香港 hot and wet， 有好多樹。跟住同嚿石有咩關係啊？同 granite 有咩關係啊？都係 well jointed， 因為佢有罅，啲樹根咪中意喺個 joint 嗰度生，然後就逼爆佢。好嗱，咁所以咧呢一部分咧，如果你掌握唔到原來個問題係問點解佢會有呢一個嘅 weathering， 而你個 focus 係去咗背個 formation 咧，你就會好低分。OK， 咁所以有少少難度啊嚇。好啦，跟住咧到 part 2啦。part 2咧就係問你咧，係啦，問你咧 part 2。OK， 好 part 2呢度後邊。Reasons 啊 relative importance 啦，今次係討論嗱。不過咧個 relative importance 咧係一個 factor 啫喎，所以唔係比較兩個 factor 喎。Relative importance of weathering in shaping landform in Hong Kong 6分，唔算難答。Part 2易答過 Part 1其實。不過咧都有一啲好 common 嘅問題。好啦，咁咧我就想講嗱，呢一度係都難答，因為要砌匹傻啊，呢個又要有執藥咁樣執。如果我哋睇翻我哋頭先個筆記嘅第3品咧，跟 chemical weathering 咧同埋 physical weathering 咧，形成嗰啲 landform 好細雞嘅啫喎，就係老師你話嗰啲咩 exfoliation sheeting 啊，嗰啲好 insignificant，
唯獨係 chemical weathering 勁啲咯，有 thick regolith 同埋 torus 啊嘛，係咪？咁係咪就係淨係答呢啲咧？如果你淨係答呢啲就會好低分，因為 mechanical weathering 嗰啲係 insignificant，其實你答嚟都未必有分。咁嚇咁咪即係淨係可以答 thick regolith 同埋 torus 咯？我知啦，我哋應該主要寫 other factors 呢條係咪咧？唔係，其實咧你要諗翻咧好多嘅 landform。只要佢有 weathering 嘅參與咧，你都應該要寫落去呢個答案嗰度。原來好多 process 咧都係有 weathering 嘅參與嘅喎。OK， 咁我哋一齊寫下有啲乜嘢 process 啦。OK， 第一個 process 就係最重要 weathering 最重要對香港嘅影響咧，就係同 rock type 嗰度有關嘅。喺 rock type 裏邊咧，係咪因為 weathering 所以令到香港嘅 relief 有高有低啊？係咪係同 rock type 嗰一部分有關？weathering 咧影響咗香港嘅 general relief。咁點解咧？嗱，有 weathering 份㗎嚇，因為 weathering and erosion of granite 就會 form low hills。Tuff 咧就 form high hills。咁所以 weathering 係有份嘅喎，係 weathering 整出嚟嘅喎。喂，老師唔係喎，你答咗啲 IR 嘅嘢，你答埋 erosion 喎，erosion 應該抽出嚟係一個 other factor 嚟嘅喎。嗱，其實我接受嘅，但係其實老實講，你好難分割佢哋去討論嘅。咁所以點解個 marking scheme 咁有趣嘅咧？佢話你討論嘅時候要你加埋嗰個 erosion 同 mass wasting 一齊討論，因為佢哋好難分割嘅。其實當你解釋佢嘅 landform 嘅時候，咁所以咧嗱，呢個係第一個啦，就係佢會影響全香港嘅 general relief， 係因為 weathering on different types of rock。好啦，第二咧就係你哋個個都應該識寫嘅 torus 係由 weathering 整出嚟嘅。咁但係你哋唔留意咧，就係其實 Goulies 都係啊，同埋 Badland 都有 weathering 粉嘅喎。冇 weathering 整個 thick regolith 出嚟，你邊有得 erode 啊？你明唔明啊？因為但係唔係喎，佢係 erosion 係 mainly 係 erosion， 但係其實你都可以擺落嚟呢一度用 weathering。weathering 嘅 role 實在太重要啦。如果冇 weathering 整個 thick regolith， 根本就冇嘢俾你沖走，係咪？嗱，不過係一定係真係要加埋erosion 佢先成事嘅，佢先整到上面嗰堆嘢嘅。咁你要寫清楚喎。嗱 ，general relief 咧就係全香港嘅影響嚟嘅，所以我要擺第一。OK。至於 regolith 同埋 torus 呢啲咧係 granite 嘅地方先至有嘅啫。同樣係 slope 嘅地方先有嘅喎，即係你睇下你講唔講得出，其實係影響緊香港邊啲地方喎，係影響緊香港嘅 granitic slope 就會有啦。佢加埋同佢嘅好朋友 erosion 加埋一齊咧，就形成咗香港嘅 torus 啦、thick regolith 啦、Goulies 啦同埋 Badland。好啦，如果咁講嘅話，你可唔可以抄多一個其他嘅process 係都係有 weathering 粉參與，係對香港有好大影響嘅 process， 應該都係同 weathering 有關嘅，係邊個？快啲睇下，仲有邊一啲嘅 other 即係 external process 又好 internal process 又好，其實係因為 weathering 喺當中佢先至會形成到啲 landform。faulting 係咪啊 ？faulting 都係 weathering and erosion occurs along the fault 嘅喎，咁所以咧你都可以寫埋咧，其實香港嘅 valleys 啦、river channel 啦、water inlet 啦，其實都同 weathering 係有關嘅喎。
但係我好擔心啊，老師明明佢係 40，佢會唔會當 IR 㗎？嗱，所以咧好 flexible 嘅。如果你唔寫呢個 point，你將佢擺喺 other factor 係得嘅，可以嘅。OK， 或者你再勁啲嘅，weathering 同 erosion 嘅 role 咧，只係咧佢 weather 咗，但係佢要有 fault line，即係點講咧？即係好難討論。如果你將佢拆開，咁所以你可以擺佢喺做 weathering 嗰邊，或者你擺 other factor 嗰邊同你，但係一定要擺，因為 faulting 實在係一個太重要嘅因素啦，對於香港嘅影響。好啦，咁老師啊，咁我哋好努力咁，通常啲考生好努力咁樣寫嗰啲 physical weathering 係咪冇分啊？唔係，不過佢係 minor 嘅 factor， 佢嘅 impact 亦都比較 minor 嘅，就係一啲嗰啲乜鬼sheeting 啦，即係呢啲咁嘅 landform 啊 ，block disintegration 啦，係relevant 㗎嚇，唔係錯㗎，但係唔好寫咁多，唔好寫咁長。通常你哋都水蛇春咁長，成版都係寫 mechanical weathering， 但係其實根本佢對香港嘅 impact 實在太少啦。嗱，記住啊，佢係一個 minor 或者一個 small scale 啦，應該咁講。咁所以咧，佢形成嘅 landform feature 都係比較細啲嘅，個影響力好細嘅啫，唔係好大影響嘅啫，可以寫嘅。OK， 好啦，咁最後咧，因為呢條題目係 relative importance of weathering， 咁所以你一定要寫 other factors 係啦。咁有啲咩 other factors 係完全同 weathering 冇關咧？咁就一定要寫啦。而佢嘅影響力都好大，有冇人諗到？有咩影響力好大，但係完全唔關 weathering 事嘅？諗到 Shireen？Yes， human factor。human factor 咁多，你寫邊個？你哋就中意大包圍，但係我覺得應該寫揀最重要嗰啲寫就得啦。Yes， 一定要寫 reclamation， 寫最重要嗰兩個。揀啦你自己，或者你可以寫埋 slope cutting 啦，即係對香港嘅影響力最大，因為周圍都係。咁咧就攞到滿分啦，都真係唔簡單。其實我睇翻今次 John School Mock Exam 咧，其實全部學生嘅 essay 都係極低分，可能你會覺得比我平時俾你嘅分低，係啦。咁但係其實都係真係 general 都係好低。攞5星星嘅人可能得7、8、9分咁上下啦，最高分嗰啲。咁所以大家可能攞3、4分咧，其實 essay 個影響唔係好大嘅啫，對你嘅總分影響總分最大 SQ 同 MC， 如果你有留意 MC 20分嘅影響力都好大，咁所以 essay 盡力而為啦，係咯，咁唔好擺太多時間或者 effort 落去個 essay 嗰度，應該擺落 SQ 嗰度，你嘅 effort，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大家俾啲掌聲自己同埋我啊！我哋講咗4個鐘，9點半、10點半，講4個鐘頭啊！好啦，咁咧就希望大家對 Dynamic Earth 嘅理解可以提升啦，做多啲 past paper 啦，係啦。咁好就係咁樣啦，講到呢度。咁我頭先都同你哋講嘅，其實過咗呢啲咁嘅補習班之後咧，大家係可以自由做卷俾老師改嘅。不過我都係嗰句啦，你能夠自己改到就自己改。如果我要你改晒成條題目咧，其實我好難 handle 到咁多人嘅。咁所以我都係 focus 咧改你哋唔識改嗰啲部分。係啦 get 唔 get？ 係啦，即係譬如最尾嗰條，咁前面嗰啲你識改嘅就自己改。咁我見到啲同學好搞笑嘅就係，我唔知啱唔啱，佢就 question mark 咁問我，咁係 OK 嘅。即係我唔知呢個 point 咧係俾唔俾到分，咁我咪淨咁 focus 睇你嗰啲 question mark 咯。咁我咪唔使同你改一次咯。essay 嘅 part 1你都試下自己改，係啦，你試下自己改 essay 嘅 part 1，如果你改到的話，好冇？好啦，咁下一次咧，我哋根據我嘅schedule 咧，應該嗰個 plate tectonics 唔知點算啦，可能我哋有機會放棄啦。我哋先講 FBQ 先，因為 FBQ 都係大家比較弱嘅地方。雖然今次好似好高分啦，出去考得，因為係同我哋份 mock 一模一樣咁滯啦嗰條題目。咁但係佢如果唔係出呢條題目，我肯定大家應該得6、7分到嘅啫。如果唔係出
嗰個 beach profile 嘅話，咁所以咧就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下一個星期咧係 FBQ 嘅，咁而大家我都會整個 FBQ 嘅題目俾你哋做嘅。做兩題啦，可能兩題啦。咁係啦，我揾啲題目俾大家做嘅。咁啊，下個禮拜咁大家都要盡快做啦，因為我哋下個禮拜4會有下一堂。咁咧可能都要你喺幾日之內要搞掂咗 FBQ。如果你有困難嘅，你就私底下同我講，好冇？好冇？如果你有困難，好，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有問題嘅可以問。即係其實我哋呢個2015，我哋有做咗功課啦。2015邊條啊？我同S 嗰條，咁即係嗰陣咧。我熄咗佢先。